今集有食神啊！大獎會去148蚊嘅中山順德一天團，午餐品嘗金獎18秒脆肉鯇，晚餐食黃媽媽私房菜，中間仲有唔少嘅觀光景點啊！帶你遊歷西江花海，漫步順德逢鹼水鄉。想知今集去旅行嘅詳情，就要睇晒今次嘅影片啦。紅紅大團今次介紹嘅旅行團呢，咁就係1日團嚟嘅，唔使住酒店嘅，咁即日來回呢就會返嚟口岸噶啦。咁就係玩1日呢，其實都幾方便噶，又唔使執行李啦，孭住個背包呢，咁就可以過嚟玩噶啦。咁依家呢，就係早上嘅9點15分，我哋揾導遊點咗名之後呢，咁集齊人呢，咁我哋呢就會行過去旅遊巴嗰邊上車啊。咁今次我哋報嘅團呢，就係八達旅遊嘅70號團，時間嚟到9點30分啦，咁就已經人齊啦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行過去旅遊巴嗰邊。如果你係近福田口岸嘅話呢，可以選擇福田口岸上車嘅。咁福田口岸嘅上車時間就係早上嘅8點半，咁就會再早多1個鐘嘅。由於假期比較多人啊，行過嚟旅遊巴都要啲時間。咁依家時間呢，就嚟到9點54分呢，就已經開始出發噶啦。今次嘅帶隊導遊呢，就係健仔啊，而佢呢，亦都係好細心噶。依家嘅時間嚟到10點45分。經過深中通道，唔使1個鐘呢，我哋就嚟到廣州南沙大灣區文化體育中心。咁我哋呢會喺呢一個景點逗留半個鐘嘅。呢個體育館呢會舉辦好多官方嘅大型賽事同埋演唱會，尤其是呢佢出面仲有個好靚嘅海濱長廊添。海濱長廊融合生態堤同埋紅樹林，遠望可以見到成個海，亦都可以見到深中通道。沿途行呢都會見到呢個地方保留咗好多原生榕樹，咁再加上呢擁有呢個無邊際嘅沙灘，同埋可以見到觀日出平台啊，所以呢喺呢一度散步係非常之舒服噶。見到喺週末呢有唔少家庭特登揸車過嚟呢一度露營添啊！我哋依家呢企咗喺海邊嘅位置啦，見到前面呢一座大橋呢就係深中通道啦。咁大家咧落車散下步，影下相呢，夠鐘就差唔多要上翻車啦。咁我喺11點11分咧都上翻車啦。雖然呢個景點冇洗手間啊，不過我哋好快咧就會去到食晏晝飯個餐廳噶啦。時間嚟到11點17分，咁旅遊巴就出發去餐廳啦。咁好快咧嚟到12點06分，我哋就到咗中山美味園。我今次咧就係為咗食咧美味園啦，同埋黃媽媽咧，所以先報呢一個團噶。尤其是呢2間餐廳咧，真係超好食啊！陣間咧再同大家慢慢介紹呢度好出名嘅脆肉鯇，超好食噶。咁我哋入到嚟咧就會見到美味園就係一個園林式嘅設計啦，而側邊咧仲有個小市集可以買手信添。食完晏晝飯再出嚟買少少手信咧都非常之方便啊！咁我哋入到嚟餐廳裏面啦，咁裏面呢一度咧就會好坐啲嘅，而且有冷氣噶。咁今次食脆肉鯇咧，除咗有打邊爐之外咧，仲有一啲小菜食嘅。咁首先咧就係自己整咗自己嘅豉油碟先啦，咁可以咧加啲青辣椒、薑絲同埋豉油。首先介紹呢一個咧就係豉汁蒸魚腩，係魚腩最肥嘅位置嚟噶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燒鵝，一台咧有2碟，足足係1大隻燒鵝啊！呢個呢就係椒鹽魚骨，將魚骨炸到金黃酥脆，好惹味噶。仲有成隻走地雞就係可以打邊爐食嘅，咁就將成隻雞呢都倒落火鍋度。另外呢都倒咗2碟肉丸落去嘅，咁呢個都係魚丸嚟嘅。咁呢度啲魚丸好出名啦，除咗有打邊爐呢，亦都有呢一個炸黃金魚丸啊。咁又係呢用呢個脆肉鯇整噶。再介紹咧，呢個就係炸魚鰭，重點咧就係每台都有呢一個脆肉鯇啊，而且咧有3大碟。另外咧仲有生菜同埋公仔麵嘅白飯任裝。呢度嘅脆肉鯇咧都攞晒獎噶，所以超好食啊！只需要煮18秒就食得噶啦。魚咧非常之爽口，而且好鮮甜噶，點少少豉油咧就已經好鮮味噶啦。就咁用水焯18秒咧，已經超好食啊！好值得大家過嚟試下噶。金牌脆肉鯇咁好食咧，咁食完午餐之後呢度咧仲有豆腐花賣噶。
豆腐花咧都係人手磨，而且啱啱整起，非常之滑㗎。我就買咗碗桂花味嘅，另一碗呢就係嗌咗薑汁味嘅。印象中一碗係8蚊。食完晏晝飯咁出嚟散下步啦。咁呢度見到嘅廚房位置呢，其實就係餐廳裏面唔同嘅部門嘅廚房嚟嘅。咁見到呢，有啲小菜啊，有脆肉丸啊，亦都有啲山水豆腐嘅攤位。再行呢度就係市集啦。咁市集呢都有好多手信賣嘅，不過呢，始終呢度係旅遊區啦，所以價格呢其實都會偏貴一啲嘅。而呢度呢就會有好多順德嘅特產啦。咁見到呢有好多呢啲涼果啊、口立濕嘅食物。呢度呢仲有啲玩具賣啦。咁見到有沙炮賣添啊。咁喺大陸呢可以玩沙炮嘅，香港就唔玩得啦。呢邊呢就係賣一啲醃製食物啊。咁見到呢係一啲酸嘅口立濕。呢邊呢就有番薯乾、香水檸檬、合桃、川貝老陳皮。呢邊呢都係一啲食品嚟嘅。咁見到都好多選擇。呢個市集呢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咋，咁大概呢有兩邊嘅攤位啦。神灣菠蘿10蚊一個，15蚊兩個。咁聽聞呢都好出名嘅，不過呢食飽飯就未必食得落啦。事關呢仲有一餐私房菜啊，夜晚，所以呢都未必食得落一個菠蘿啊。咁呢個呢就係五穀燕磨，咁就係賣一啲招牌黑芝麻粉嘅，咁就可以買翻去沖芝麻糊。隔離呢條巷呢，其實啲嘢都差唔多，咁都係呢有啲陳皮啦，同埋呢有啲乾果嘅。呢一間呢就係賣手工醋㗎，而且呢可以試飲嘅。咁見到呢有桂花醋、桑葚醋、玫瑰醋，飲完幾好飲啊，就買咗支玫瑰醋。轉身喺後面呢度仲有蝦醬嘅，咁見到一樽16蚊，兩樽30蚊。咁我哋買完手信呢，咁就可以跳翻上旅遊巴啦。如果有需要呢，就可以去翻餐廳嗰度去洗手間嘅。沿途出返嚟呢，咁呢邊呢仲會見到餐廳嘅園林設計啦。走過嚟呢一邊欣賞下啲壁畫啊，同埋賞下花呢都幾靚㗎。時間嚟到下午嘅1點半，咁我哋呢就離開美味園上返旅遊巴啦。車程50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到咗下一個景點啦。時間呢就嚟到下午2點20分。依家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中山市環南鎮嘅西江花洲公園啊。呢度呢，就係欣賞西江花海啊。呢度有中國花木之鄉嘅稱號，而且呢，成條長廊有成3.7公里㗎。沿途行呢，可以一邊欣賞江景，一邊欣賞花海。而且呢一度係免費開放，逢週末呢都會特別多人過嚟呢度賞花㗎。而呢度嘅花海呢都係非常之靚啦，絕對呢可以影到好多靚相㗎。呢個景點呢就係公園啦，而且呢需要行嘅時間呢都可能會比較多，沿途呢都有啲凳可以坐嘅。如果大家嚟到呢個景點呢，咁建議大家呢都戴翻帽、戴翻遮做防曬啦。咁另外呢，呢個景點有冇洗手間嘅呢？有嘅，不過呢就要行得比較遠一啲啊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喺美味園個餐廳嗰度呢，就記得呢去咗廁所先。咁嚟到呢一度呢，咁可以臨走先至去廁所，因為去廁所嘅位置呢，其實呢都已經係喺公園嘅偏後嘅位置啦。咁可能呢都要大概行15到20分鐘左右呢，先至會見到嗰個洗手間嘅。咁可以呢去一去洗手間之後呢，就行翻上旅遊巴啦。咁我呢沿途呢就買咗杯呢一個手搖飲品啦，因為一路行呢都比較熱啊。咁我買咗香水檸檬茶，16蚊一杯。咁嚟到呢一個帳篷嘅位置呢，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到盡頭噶啦。咁大家呢沿途行翻轉頭呢，都已經差唔多會夠鐘啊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呢記得慢慢行到嚟呢一度呢，都差唔多要翻轉頭噶啦。
咁呢度嘅景點咧好大啦，所以一定要咧望住個時間，差唔多夠鐘咧就要去洗手間啦，同埋咧上翻旅遊巴。因為咧如果你係夠鐘先至喺公園行翻出去咧，好大機會就行唔切噶啦，因為呢個公園咧超大，講緊咧都幾公里㗎。咁所以咧如果越行越入嘅話咧，咁一定要咧睇住時間翻去旅遊巴啦。咁今次拍攝嘅時間咧，其實就係喺春天嘅，咁所以咧見到咧影片中嘅行人咧，有啲人着長袖衫，有啲人着短袖衫嘅。咁嚟到出片嘅日子咧，其實就已經去到夏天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報呢個團咧，就記得着翻啲乾爽啲嘅衣物。咁嚟呢個景點咧，就記得搽防曬啦，戴翻頂帽，同埋帶翻把遮啊。如果有水嘅話咧，都可以攞埋支水嘅，因為一路行咧都幾熱嘅，咁可以補充一下水分。出翻嚟門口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咧已經係近大門噶啦，大概參觀咗50分鐘啦。咁時間嚟到下午嘅3點11分，咁我哋上翻旅遊巴涼冷氣啦。坐咗1個半鐘車，時間嚟到下午嘅4點45分，我哋到咗順德鳳鹼水鄉。大家嚟到順德咧，第一刻一定會諗起咧就係雙皮奶啊。咁而且鳳鹼水鄉都仲有呢一個咁靚嘅景，咁見到咧有小橋流水同埋小船可以坐嘅。如果你想坐呢啲觀光船嘅話咧，咁就需要自己自費啦。經過進士牌坊，後面咧就係熱鬧嘅水鄉市集。呢個市集咧就係買手信嘅好地方啊！沿途行咧，每一檔咧都係小食特產一條街，而且咧仲有好多試食添。開頭呢2檔咧就係賣一啲雞仔餅啊、賓沙、貓耳朵等等咧呢一啲嘅餅乾類嘅，仲有咧大家好想揾到嘅中式糖水咧呢度都有啊，有雙皮奶啦、燕窩芝麻糊等等。不過咧因為陣間食黃媽媽私房菜啦，咁都會咧好多嘢食嘅，所以咧未必真係可以喺度食到糖水啦，要留翻個肚咧陣間食飯啊。同埋咧我哋只係行咗個公園啦，之後行埋市集咧，咁好快咧去到5點半咧就已經係開飯嘅啦，所以咧距離依家咧開飯嘅時間咧都可能只係得半個鐘多啲嘅啫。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咧都係喺呢一度買下手信，散步一下，等自己快啲消化，咁就可以咧食到下一餐嘅私房菜啦。事關咧晏晝食脆肉丸咧，咁其實我都仲未消化晒啊，咁所以咧好快咧又食私房菜啦，咁就未必真係食到。咁我咧都留翻個肚咧陣間食晚飯啦，咁我咧就放棄咗嚟呢度食糖水。咁我行翻出嚟呢一度咧都沿途可以欣賞到好靚嘅風景噶。呢度咧就係黃媽媽私房菜嘅餐廳啊，係咪好大，好似城堡咁呢？遠睇咧真係好架勢噶。唔單止咁啊，呢度嘅魚啦、菜啦、雞啦，全部都係黃媽媽自己養嘅，所以咧呢一餐咧絕對好值得大家過嚟試下噶。咁我之前咧其實都已經食過一次黃媽媽嘅啦，咁今次咧特登再 join 多次呢個團咧，就係為咗咧再食多次黃媽媽。時間咧嚟到晚上嘅5點15分啦，大概咧仲有15分鐘先至開飯啊。前菜方面咧就有呢一個開胃嘅梅子酒啊。咁飲翻一杯咧都真係幾開胃噶，酸酸甜甜咁樣啦，而且咧仲有啲梅子俾我哋去享用添。飲落咧真係好似果汁，咁而且咧梅子亦都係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開飯啦，咁首先咧就有呢一個天麻魚頭湯，真係呢一大個砂鍋嘅魚頭湯咧，直接端上台噶。第一下咧已經聞到咧好香濃嘅天麻味。而且咧每啖湯都係咧奶白色噶，而且裏面亦都係好足料啦，有好多個魚頭噶。中意食魚頭咧就唔好錯過啦。再加上咧佢真係好足料咧，係每人都可以分到半大嚿魚頭噶。魚頭湯咧真係要趁熱飲啦，飲落去咧有好香濃嘅天麻味，再加上個湯底咧有少少胡椒香啊，飲落去咧非常之暖胃噶。魚頭亦都係好鮮味、好滑、好好味噶。淨係呢一個魚頭湯咧都值回票價。咁喺個碗度咧仲揾到一大片陳皮添，見到真係好足料噶。砂鍋湯咧都幾大煲噶，咁仲可以添飲到少少嘅，咁我咧都添飲多一碗啦。菜式方面咧就有小炒皇、竹筒糯米飯。打開糯米飯咧，中間咧係有啲豬肉啦，同埋有糯米嘅。
食落咧都幾香㗎。薑蔥蠔皇雞呢個雞咧食落都幾嫩滑，而且好鮮味。嚟到黃媽媽嘅冠軍招牌菜八寶釀鯪魚，唔好睇呢條魚好似平平無奇咁啊，其實咧佢保留咗塊皮之後咧，將所有肉起晒出嚟，再釀翻啲鯪魚肉入去㗎。魚皮炸得香脆，而中間嘅鯪魚肉亦都係加入咗好多配料，味道同埋口感都好豐富。呢個就係咕嚕肉，炸得好香脆，而醬汁方面呢，我就覺得偏甜咗一啲。再嚟介紹呢一個就係釀蓮藕，蓮藕中間釀咗啲栗子，栗子同埋蓮藕嘅口感呢都好軟糯。呢個係炸茄子，炸茄子都好好味啊！唔單止外面酥脆，中間嘅茄子勁軟滑，而且咧茄子中間呢仲加咗啲豆豉醬落去，所以令到佢份外惹味噶。呢個係炒菜心、豬頸肉，最後仲有叉燒包。今餐咧白飯任裝，而且好多餸嘅，咁啊啱啱都介紹晒啦。咁呢一餐私房菜咧非常之好味啊！咁食飽飽晚餐啦，咁其實咧今個團嘅行程咧都已經介紹晒噶啦。時間咧嚟到晚上嘅6:37，咁我哋咧上翻旅遊巴，齊人咧就翻深圳啦。大概1個半鐘車程啦，咁我哋咧中間會途經呢一個服務區，咁大家可以落一落車咧去個洗手間。咁時間咧就嚟到晚上嘅8點正，呢個服務區咧都有啲便利店嘅。大概停留20分鐘啦，咁我哋嚟到8:15咧就要上翻車噶啦。咁依家咧就直接翻深圳，成個行程咧咁就喺呢度結束啦。咁大概咧晚上9點咧就已經到咗深圳灣口岸噶啦。走嗰陣咧唔記得影啦，咁大概個時間咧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因為經深中通道咧半個鐘其實就已經到深圳噶啦。另外落車咧亦都有2個口岸可以提供俾大家選擇。第一個咧可以選擇深圳灣口岸，第二個咧就可以選擇福田口岸落車。咁今次嘅1天旅行團咧，價錢就係148蚊，導遊費就係80蚊啦。咁以食2餐食神嘅套餐嚟講咧，非常之抵啦。尤其是咧中山菜肉鯇又係好好食噶啦，黃媽媽咧又係好好食噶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全日咧都係非常之正啊！呢一個咁精華嘅食神1天團咧，我自己咧就好滿意啦，因為咧就真係咧朝頭早出門口，夜晚就翻咗屋企，中間咧食咗2餐都係非常之豐富，所以全日咧都過得好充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哋今次介紹嘅旅行影片咧，就記得 share 俾你嘅屋企人朋友一齊睇啦。另外咧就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！咁今集先分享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行行大團